嘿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玩個遊戲，係做一個石油大亨，係因為我唔識讀呢個名。然後其實我之前都玩過呢個遊戲，即係自己，但係佢係咯，我最近見到佢出咗 DLC，所以我哋就嚟玩下啦。然後係咯，我覺得佢好特別咯，一嚟可以同人比賽，二嚟佢有排行榜咯，跟住係咯，即係仲有好多人玩，我未完成過，所以我冇分數。OK。好，單局遊戲係咩意思啊？係呢幾個就係佢嗰啲 DLC，我哋就玩普通嗰個先。我要揀人物，OK？呢個係律師，OK？好心你就做律師啦咁。呢個係咩西部牛仔啊？啫，房地產呢個係船長，我要做西部牛仔咯。其實都冇乜用嘅係嘛？好嚇，點解佢個遊戲冇音樂嘅？好尷尬喎。OK。我記得呢個遊戲係有啲沉迷，即係你玩一玩，然後就會玩咗幾個鐘嗰啲咧。我自己啫。好，然後我哋就要派個人去揾石油。呢個係石油嘅價錢，我哋要等佢。好，去揾到石油，然後我就要，其實我係要亂揾噶咯。不過因為係教學，所以佢就話俾我知喺邊。Yes。好，然後我就可以買隻馬，然後就賣俾佢。OK，好快啫。有冇得加速㗎？OK，教學完嘞。係，然後我哋就要，其實係亂投嘅，係嘛？OK。吓，第一塊係免費，OK。係咯，其實係求其嘅，可能有策略嘅之後。呢個係我嘅銀行，OK。借錢，我唔要借錢咯，唔該。好啦，去掘。然後我就要揾個人，佢喺度揾石油。市面上算唔算好少呢啲遊戲啊？我都唔知。好多係要你親自去掘咯，即係 Minecraft 咁樣，即係 3D 掘，好少咁樣咯。我覺得我自己啫。OK，希望有石油啦，冇啊！啊，邊搞錯啊？啊，都夠啊。OK，然後就可以買隻馬啦。咩？賣俾佢？哦，即係咩啊？哦，咁樣，因為遲啲會有第二間公司俾我買啊。因為佢會係咯，佢啱啱都講咗，佢嘅價錢會變。我可以揾兩隻馬，其實，或者其實我可以係咯，揾多個地方。我都唔知佢要我幾多錢呢個教學，越嚟越少啊！定我儲啊？好似唔值咁樣。OK，但係好過冇啊，係嘛？咩？3月31，OK。佢越嚟越低嘅個價錢，但我儲我又冇錢咯。吓，你睇下揾唔到咩啊？係唔明字，OK。我可以儲，OK。儲喺邊啊？儲喺度。OK，咁都幾好啊，可以儲。手頭緊，我唔緊啦。啊，緊緊 miss 咗添。RIP。OK。其實我要兩隻馬咯。咁樣嘅話，佢跌到0.4咯。OK 嘅，儲下錢先。其實同股票一樣咯，係嘛？我要兩隻馬，但我冇錢咯。起碼唔使俾人工，我覺得。
好啦好啦，兩隻晚好似會抵嘅。我依家咁多石油，我去升啦升啦係嘛？我0.5我都唔知買唔買好，因為我哋知道可以更多。一開頭0.8，快啲啦，冇時間啦我，等多係一陣先，太貪心。0.7，係啦，我覺得0.7 OK，點知佢0.7就跌翻落嚟。OK 係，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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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錢啊錢啊，我等咗咁耐，買多隻都抵啊係嘛？錢0.8啊，快啲啦你哋，今晚㗎。其實我唔知仲有幾多咯，個問題係啊0.9啊，好緊張添突然間。誒買多隻馬先，好緊張。最後一個月咯，我覺得我買唔切咯。我有咁多，我想講唔好跌啊，佢唔跌就得噶啦。你睇下幾多錢咯，依家所有錢都揾翻嚟，唔夠賣咯，真係。shit。OK 嘅 OK 嘅，佢哋因為佢哋兩個之前儲到好多。拎呢個，哎呀佢又拎嗰個，我要清呢個啊 shit 我買咗隻啦。太遲啦！你個決定做得得唔得㗎？咩啊？我啱啱2000蚊，咁我要係咯，起碼冇蝕錢，但係我又冇賺錢。其實我應該買多隻，因為佢係咪咁高嘅價錢 ？shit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可以買得轉應該倉庫呢一個啊！你又去嗰邊？哦，係會揭曉。我覺得我個地方 OK 啊，係咯，都掘唔晒，賣唔晒應該話。shit！呢盒俾我買啊！我唔俾。係咯係咯，賺到1300都 OK 啊！我係咪賺得最多 ？Yes！ 天才 OK， 佢可以咩話？上升級，闊度，計時器係咩意思啊？闊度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更多，強烈推介呢個更加大，計時器係咩嚟㗎？哦，佢哋會漏油㗎，分支，我覺得呢個闊度咯。分支都 OK 嘅，但係我冇錢。要同佢講嘢㗎。OK。已開採。係咯，其實係隨機嘅喎呢件事，唔係咩？未開發嘅客人都知啦。咦？唔係喎，我47係咪啫？我啱啱好好彩。OK。鬼知邊個？石油唔係喺啲係咯水隔離嘅咩？點解要同人哋爭地啊？唔明啊！我覺得好嘥錢。佢哋買咁多嘢，我又想買添，加多尺寸分支。我覺得尺寸冇用啊，速度就話啫。好啦，我儲錢。OK。咩啊？要升級㗎？6月30。哦，時間多咗。OK。係咯，有第二間嚇咁簡單嘅，佢嗰個公司名似我，完全諗都唔想諗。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定唔會咁啊？OK，快啲。咩啊？唔想睇你字啊？點解刪咗佢啊？咩叫刪咗閘門佢啊？長按，完全唔知有乜用。咁佢嘥咗我啲錢。哦，揾到啦，買佢呢度。過咗 fuck！
可唔可以起多啲？呢度都揾到啊！我唔見佢有喎，我冇。再落少少，shit，揾唔到添。fuck！哎呀，好快喎，搞錯，what the fuck？會唔會有啲快啊？啊，呢度好啲喎，乜變得咁快嘅啲錢？邊度有石油啊？我覺得呢個地圖我買得太差，完全冇咯，揾唔到，真係冇。頂，咁樣去。一個都揾唔到啦，我哋快，想點啊？靠呢個都揾唔到啊！漏油啊！哎呀，漏油啊！咁點啊？一定會漏勁多油咯，我想講，因為呢邊我覺得呢個大啲。冇晒油啊！呢度，哦，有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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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掂到就得啦，唔使一定要控制嗰個位。好，都有錢。我覺得好細啊呢個，都唔係嘅，好大喎，好似其實。又漏油，揾到個揾到個，我個生意嚟啊！誒，佢降咗咯 ，OK， 完全冇留意咯，我哋今日又升翻咯，85，唔係佢降緊，呢個好大喎，好似，揾到有，但係我要更多馬咁。好，升級，呢個就係冇啦咯。點解咁慢嘅？誒，揾到，雖然好細呢個，好過咩都冇，仲未降呢個。我都唔明用呢個有咩用，我覺得0.8 OK 買得過。其實唔係好快啫，定我太多馬因為，哎呀佢跌啦，都係起過，好似好傷心喎！如果佢冇0.8，但係呢度係咪升啊？係啊，呢個升快啲，賣晒佢啦！佢應該慢慢升緊，費事一陣間嘥咗啲油喎。或者我去買多隻馬。其實我唔覺得需要咁快咯，即係嗰個管道厚度，因為太快我都追唔切。呢個都唔係話好快啫喎。我覺得分支應該係咯，下個升級，因為可以咁樣出嚟，我覺得好重要。咁我唔使起多另一個，但係咁樣嗰個管道厚度就好重要。如果唔係塞住晒，好多錢咯呢一關，好開心啊！哎呀，佢係咪升啊？佢升啦，佢升啦！佢又冇跌喎，但係係咯，佢升過嘅佢，就好現實啊成件事。越嚟越慢咁樣點解？到得好似，定我太多馬啊嘛，好貪心啊！仲諗住揾到一個，但係我都冇時間，因為我覺得唔係話貴啫。係咯，
冇啦呢度，兩邊都揾唔到添，嘥晒啲錢。但我有好多錢㗎咋。咦，可以掘過去呢度。得返係咯半個月，唔緊要啦。賣俾佢好過儲咯，但係佢降得超快，唔嘥錢呢度。我賺咗好多喎，賺咗1萬喎，好驕傲。喺邊度？喺邊度？我想知啊。哦，呢個係大礦，正喎。其實我都唔會揾到嘅，係咯，我爭一個揾唔到。OK，好成功啊，好多錢啊！what the fuck，我有成就啊，仲要。啊咪最多啊 ！Yes， 勁多咯。嗱，科學家 OK，有咩可以幫到我？深度，咦，深度就 OK 喎，速度我覺得好重要。咦，幾好喎，掃描器都好好。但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集就到完啦。其實佢啲 DLC 好似係加少少功能，又唔係功能嘅玩法，就係可以俾你賭錢咯。我記得最新嗰個，同埋其他工具，係咯。我覺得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呢隻遊戲好係咯，啱啱都講咗，令人上癮，因為你會一直都喺度 keep 住玩，然後希望可以係咯贏啲 NPC。我覺得呢一點即係賺錢呢一點，我覺得好上癮。可能對我嚟講啫，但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